錄低呢個。呢個位係。你個樣正，好想打你。你個樣好想打你。喂，你打我一下，打我下。哎呀，打多我下。哎呀，打多次。哎呀，哎呦喂！見到啊？冇啊！你出翻去再入嚟啊！喂，邊個叫阿 Steve？做咩打手位個 game 咧又？群組啊？哇！係啊，群組啊！喂，點解你咁多血嘅打好多下喎？你又係嘅。見到你哋啊！我見到兩個紅色嘅喺度互咬，跟住彈起嚟。哇！佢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見到你哋冇喐，你叫佢我過去。見到你個名點講？唔打啦，我輸啊！冇機啊嘛，我嗰陣。喂，佢撕拿手圍強。喲！邊個有撕拿手圍強？喲，兩飄隔多幾分。揼死你！揼我兩條友，揼我哋兩條友。做嘢仲型特別啲啫，揼我哋兩條友，你揼我哋兩條友。喂，你兜圈咁變態！喂，我冇打你啊，黃色頭嗰個。你打中我啊！哇！好似揼錯或者。你揼錯我咯咪？你哋三個咁打？係啊，冇裝備咁打。我可以起嘢或者破壞嘢。你落水你大鑊！喂，打咩？我個裝備做武器，睇住咧。睇住嚟我都係，唔同你哋成寨友仔亂，唔同你哋成寨友仔亂玩，我而家掘樹。喂，掘樹會唔會俾條傻仔打㗎？我講真。你喺邊啊？掘樹咯。頭先入去咗邊啊？知喎，佢而家好似過緊嚟揼我。哇！見到你。我覺得佢係過緊嚟揼我。我見到佢啦！唔好搞住啊！好算喎，佢點解掘完之後？唔知喎，你執唔到咯，可能。好。即刻入去，即刻整。把劍點合啊？唔識咗。唔使啊，你整就得。喂，你做乜咬我？喂，咬我！喂！喂，你哋，我離開咗啊頭先。拎晒啲嘢走。你揾有冇事？你揾我。你哋喺邊度？唔使理你。我拎啲嘢食。我覺得你哋掘晒啲，我個地仔追落去。哦。唔同你哋玩住先。哇，咁叻機嘅好似。喂，唔好用劍啦！好憂慮。劍個傷害力咁大。合裝備喎，唔該。喂，又揾到你嘅。合裝備啊，自己喺邊啊？又揾到你哋，唔同你哋玩住，我做啲認真嘅嘢。我入個天然洞。哦，天然洞。
作台喺邊度？我借咗個工作台俾你，唔好唔記得。工作台喺邊啊？咦？你幾時喺度啊？唔好打我，唔得打我！求下你大爺，我有咩事我做牛做馬我都肯噶，唔好打我，唔好！哎呀，唔好揼我，唔好揼我！走啊走！走啊！唔好揼我，大爺！喂，我冇氣啦！你喺邊啊？我而家我太陽落山啦！你哋仲我跳機仲正，唔好跳！我教我 setting 先。難度最高100。哇！唔好！我邊人講？羊毛加有羊毛咩？而家咁多羊，佢喺邊啊？喺報名。哎，唔好揼我啦！我走啦，唔同你哋玩。我借位你，我幫你報仇。救命啊！我把石劍同打字。救命啊！我唔同你玩住，我做正經嘢，真係要遠離你哋呢班友，要遠離你哋。如果唔係，我會俾人懟。下面有個叫 Kitty 嘅傻仔。Kitty 俾 Steve 殺咗。你睇我掘地上翻去時，我哋邊啊？我諗住執晒你啲嘢好唔好？好遠啊，重新點。執晒你啲嘢好唔好？好啊。喂，支拳幾快喎？我執你咁支喎，我俾慳啲嘢。喂，你翻我呢個地方。你喺邊啊？哎呀，係。上唔翻去咯。上唔翻去咯。多啲隻，整啲龍出嚟，再整啲火炭，整火爆。去邊度上唔翻嚟？咦？失去連線喎！未入翻去。喂，失去連線啦，入去未？入翻去啦。入咗。我用翻手機裝備太強大而家。點啊？攞唔到喎。我而家拎成件水魚針。就死咗。邊個浸死？阿 Kitty 你浸死咗。Kitty 浸死咗。點敢出嚟同你跳啊？使鬼要你個工作。
好似玩緊 Hungry Game 喎，你哋覺唔覺啊？唔好打我啊！你入到嚟啊？入到嚟啊？咩啊？入到嚟啊？入咗啦，一早你又揾唔到啦。你慢慢殺。我諗你冇幾多俾人懟啊！我覺得。唔係，我應該你依家走緊啊，可曾？你 Kitty。12分鐘我就嚟。咪見到有光咩？你哋係咪喺個光上？果然走緊，你哋幾條友仔，幾條傻仔喺度走緊。唔話俾你知。做咩？撻我唔係高度台。我撻你咩？手就係一抽唔到晒咯。下一站係石圍角東村。The next stop is White Boutique Village。下一站是徐圍角。你喺邊啊？就喺度。呢啲裝備冇晒啊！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哇！俾你我見到有隻我驚啊！見到啊！你喺邊啊？我出翻嚟水面啦！喂，唔好打我啦！出翻嚟水面啦！我唔打啦，唔打啊！潛水咁賤格，係咪呢個海啊？唔打我啊！哦，咁實啊！喂，快走啊！我哋快走！上地面啊！我見到你哋，如果唔係見神殺神啊！見到我哋啦！下一站係見到你哋。頂上。請我哋出嚟啦！喺邊度啊？哎呀，快走咗先，走為上計。出嚟啦！下一站是梨木路總站。不如你翻屋企自己兩個開雙板一齊玩。喺度見到驚啊！喺邊啊？唔好講。喂，唔好打我啦！唔好講。我唔揼你，我唔揼你咯。你啊，咁中意揼我？冇得我上翻嚟。喂，唔好揼啦，大佬！啊，你逼我啊，你真係。死劍都唔夠打我。你喺邊啊？你喺邊啊？我唔夠膽揼你，我唔想揼你住，你有利用價值。我沿住岸邊問你哋揾唔到咯。喂喂喂！ 10點啦，我生日。食屎啊你！叫咗你啊！打我！唔得，我要出翻去換個造型。